啲後生都點得咧咁樣，但係後生要識中文先得。係，所以咧識中文咧係一定有着數。至少而家我哋玩遊戲咧，你識中文係識玩咯，就可以攞到大獎品咯。冇錯，咁啊，我哋再一次咧歡迎大家今日過到嚟 Dennison Centre 啦。如果你啱啱咧就買完餸啊、shopping 完啊、食完嘢，過到嚟呢個嘅舞台呢度咧，咁啊，我哋嚟自加拿大中文電台嘅，佢係林時嘅，係啊，我係何志華，咁我哋嚟自登登登登，咁啊好多謝大家今日過嚟同我哋一齊玩啦，預祝聖誕節啦，大人嘅又有啦，小朋友嘅又有啦，最緊要呢個聖誕節咧，我哋要過得溫暖啦。平安啦，睇健康啦，好平啦，係咪啊？好多人病㗎。咁啊，各位保重身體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又玩下遊戲，送下嘢俾遊先。呢個遊戲咧，我哋舊年玩過㗎，係好刺激嘅，好得意嘅。因為咧，其中有一個人咧係要諗盡6人，要唔準講嘢，話俾人聽，要估人嘅字，或者估一樣嘢。可以講，但係唔準，即係等於玩獎要明嗰個大電視啫。你唔可以即係假設你要估下鄧小英嘅，鄧小英呢3個音你係唔可以發出嚟嘅。你可以做任何嘅動作，用其他唔同嘅嘢去令到你個拍檔知道你講緊啲乜嘢，咁就唔知呢個人。好啲難度㗎，所以咧，如果識中文嘅咧，就會玩得好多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贏唔到嘅話咧，你會揾到小明星零食屋嘅，送俾大家嘅大眼個零食包喎。我哋歡迎各位一齊嚟玩嘅，細路仔、大人都可以嘅啦。咁而家就我哋兩個點玩啊？唔係，我哋先請揾一個勇士上嚟先。啲聽眾出嚟玩下先。個勇士上嚟，邊個想玩呢個大件事？一個。一位。何主任。等下先。頭先有啲拍下手手嘅靚仔，你玩靚仔你好靚仔啦已經。哇！好有用啊呢邊啊！你嚟，靠你啦，加大隻靠晒你啦！我同你講多個拍檔添。好，姐姐，趙先生，姐姐你過嚟，你哋做住第一組先。你玩埋一齊。幾開心！你點稱呼啊 ？Alex 你好，靚姐你點稱呼啊 ？Jennifer 你好，你嚟咗加拿大幾耐？29年，你嚟咗加拿大幾耐？30年。哇！而家鬥大鬥嚟得耐。驚嚟得耐嗰啲咧，啲竹升咧唔識中文啊！肯定得㗎你兩個。睇下先，好似你耐啲喎，你負責估嗰個啦，你冇負責睇啦。你負責睇，嗱，你就負責俾指示好唔好啊？估啲咩啊？過嚟上台先。你過嚟咯喎。俾啲嘢你揸住，定一定神先，揸住。嚟過嚟。嗱，俾啲嘢你揸住，定一定神先。小心啊！小心走樓梯嘛。我哋睇下好。嗱，邊個嚟估？邊個做估？你估你企呢度。好，嗱你估。對群眾，你唔準睇個熒光幕。陣間